仔其實衍生咗好多嘢，而呢一個衍生仲係延續到2000年嘅，如果我冇記錯。嗱，《精裝追女仔》第一、第二、第三集啦，跟住即係其實嗰年嘅年尾，好似我唔記得係咪過年第二檔就已經係最佳損友精裝追女仔續集先。OK 係。聖誕節定係咩嘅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咁但係因為台灣咧當時嘅姓蔣嘅最高層咧就過咗身，咁所以咧就生意唔好嘅。咁咧就即係大家啲娛樂性嘅嘢唔敢好大肆宣揚咁樣。咁咪即刻咧向華勝就話：我哋不如即刻開多套細細啲嘅多賺翻啲錢啦咁。我話最佳損友啦，好平咁同佢拍咗。點知最佳損友嘅收錢完全唔輸俾精裝追女仔。結果就又拍最佳損友續集。第二年就再拍《精裝追女仔》第三集，同埋《狼之一族》狼之一族同埋《賭神》，係一齊上嘅你自己冚自己個期啊？即係冚自己係㗎，唔係《賭神》雙線做一個禮拜，跟住另外一條線做《精裝追女仔》續集，係咁樣排法嘅。係其實中間其實我都仲夾咗兩部。撞邪先生同埋求愛敢死隊，求愛敢死隊咪又係精裝追女仔其實。哇！都話呢一個真係精裝追女仔 universe 真係。係啊，跟住到93年就仲有追男仔啦。去到97年就係超級無敵追女仔啦。跟住98年就係超級無敵追女仔續集啦。狗仔紅心。狗仔紅心係啊，咁真係一個 universe 嚟嘅可以講。仲有去到2003啊，仲有余文樂版嘅精裝追女仔4嘅，好似有部嚇。哇！呢一個追女仔 universe 真係延續到2000年啊，係由1987年去到延續到2000年，咁多部追女仔嘅作品啊，都可以算係一個。2003年仲有曾志偉，係啊，有肥仔聰啦，同埋呢個姓杜呢度有啦。咁呢個戲咧就其實都係一種模式啊，引導大家咧對啲笑料好密嘅戲咧嘅喜愛。其實都可以話係周星馳嘅出現咧，即係做咗一個點講啊？可以話做咗一個揭幕禮。喺後邊咧，大家就更加接受更加好笑嘅嘢。咁撞啱周星馳就可以提供呢啲嘢俾佢哋。佢之前嗰兩部唔係佢自己度嘅，佢只係做演員啫。即係嗰幾部咩咖喱辣椒我都只係覺得佢幾好笑咁樣。如果到賭聖，嘣又爆啦！就同精裝追女仔嗰時嘅一模一樣嘅反應，但係當時個票房又高咗，加埋賭嗰個項目上去，結果佢就破埋我賭神個紀錄。但係其實咧喺呢個追女仔嘅 series 入邊咧，我見到你有一個 pattern 㗎，就係你啲男主角咧都真係個個靚仔嘅啦。一個靚仔就得，係得一個靚仔嘅啫。其他都係周潤發啦，去到劉德華啦，去到 even。超級無敵追女仔，想當年嘅陶大宇係好受歡迎噶嘛？當年都係師奶殺手嚟㗎。咁跟住咧，跟住再去到呢一個余文樂咧，精裝追女仔2003啦，全部都一定有一個靚仔喺度。然之後嗱，你先夠膽去用一個名詞去形容其他嘅男演員嘅，但係我會覺得呢一個係一個組合形式咁樣嘅，就總之一個靚仔拖住一扎架鬼五馬六啦。佢講㗎啦，佢講㗎，唔關我事。我都做過，我都有份做有一集第三集，我唔係有咩唔鬼五馬六啫，係嘛？咁佢嘅就睇到個對比喺度啦，再加上啲女仔啦，個個都係一定好靚啦，咁樣我覺得呢一個都係美女陣咯，都係一個你好識擺嘅一個 formula 嚟嘅。係，尤其是求愛敢死隊啦，嗰個緊簡直係經典嚟㗎啦！喺泳池度，我男仔一個見唔到㗎，張曼玉喺中間，兩邊就係陳雅倫同李美鳳，再兩邊就係吳君如同邱淑貞咁樣嘅，咁就嗰幅喺泳池裏邊嗰幅阿文俊拍嘅，我記得，咁啊佢真係嗰幅幾好嘢㗎，寧願放棄晒啲男仔。但係見到嗰個女仔係人睇完嗰張海報想入場啦，係的而且確係用嗰啲靚女嚟吸引，都係一個宣傳技巧嚟嘅。呢個 universe 咧，其實就係有啲人中意咧，或者有啲人唔中意嘅話，我
我低俗有啲人，咁我得閒理你啊，賣座就係一齊嚟嘅，係係啊，咁啊拍嗰陣時咧，就其實有啲演員都頂唔住嘅，連周潤發都係咁嘅，周潤發一路拍一路都一連拍一部，連戲都唔識做啊，喺度講。咁啊，連阿馮淬帆開頭做收縮水嗰場嗰招咧，睇到個劇本啦，喂，我睇形體我唔係好得嘅喎，我話你盡做啦，你做到幾多做幾多啦，點知學士好笑到嘔。係到而家都用緊收縮水呢一個 get 嘅，其實係啊好多人居然30幾年之後咧，佢喺台灣咧就話我害死佢，我唔知我害死佢咩咧，幫佢揾咗咁多錢，好笑。我諗佢腦咧就係佢開始頭腦有啲混亂，唔緊要啦，或者啲錢使晒。係啦，起碼拍完嗰場戲嗰套戲，佢最多10幾部戲嘅片酬啊！即係周潤發就純粹係演咗第一部，但係開咗個好頭啦，幫我嚇。咁之後咧就咁多部，最緊要永遠存在嗰個膽，就係陳百祥你嘅叻 uncle，同埋志偉哥，志偉高多少啲啊？啊叻 uncle 係由頭到尾咩最佳選友都有噶嘛，因為係嘛啊？係求我敢死隊一部冇啫嘛。咩有即係啲新血啦，阿葛啦，阿林曉峰啦，喺超級無敵追女仔度，超級無敵追女仔都仲係舒淇，你諗下。舒淇嗰陣時仲要係算唔算嘅第一女主角？係佢同徐若瑄兩個咯。係啦，佢同徐若瑄啦嗰陣時嘅張慧儀啦，仲有麥嘉琪、行姐。行姐，哇！想當年嘅行姐，索㗎，當時。而家行姐都靚，但係想當年係索。係啊。咁咧當時咧嗱，你講呢個超級無敵追女仔咧，用徐若瑄啦。其實我都幫咗徐若瑄一把嘅，咁就徐若瑄嗰陣時咧就簽咗台灣一個片商姓吳嘅，咁亦都係江湖人啦，咁就可以話佢捧佢嘅。佢當時有個太太就好好嘅，咁咧就簽咗徐若瑄翻嚟啦，但係就想佢同宮澤理惠一樣出套寫真集，咁就都係全裸噶啦，咁就但係咧就高級好多嘅，咁跟住就拍咗2部都係性感嘅戲啦。咁跟住佢就開始唔肯啦，佢要做即係做翻係啦，好似舒淇一模一樣咁樣做，係啦。咁就都拍咗一堆戲，但係嗰啲戲都普普通通啦。咁然後咧佢就差不多約滿啦，咁佢走嚟問我唔知點樣離開呢個老闆，因為佢係嗰啲江湖人。我就話你而家佢叫緊你拍啲咩戲啊？拍緊而家要拍呢部，再拍呢部。我話你呢2部戲1毫子都唔好攞佢嘅。佢白俾你，你都話遲啲先啦咁樣，跟住2部都唔好收佢錢，然後就唔續約，我幫你搞，果然甩咗，因為佢唔想俾翻嗰2部戲錢。拍咗超級無敵追女仔未？咁然後佢就半還人情俾我，半成就簽咗我2、3部戲，就拍咗超級無敵追女仔、愛上100%英雄係，同埋每天愛你8小時。哦，原來係咁嘅，呢3部都係我非常之中意嘅作品。係啦，咁就可以話即係我都有幫咗佢一啲嘅嚇。到咗今日啊，可以話即係都仲有好多老影迷咧同我講話精裝追女仔好睇嘅。其實而家喺內地好多，我哋一返到內地做嘢啦，應該咁樣講啦，都已經都係仲係講話，喂，不如叫你老豆再拍精裝追女仔啦！想當年真係好好笑喎，今時今日都仲可以拍㗎。其實係唔得㗎啦，因為點解？因為追女仔3個字已經唔成立。而家冇追女仔呢一家嘢。邊度有追女仔啫？即係總之大家見到啱睇就喺一齊㗎啦，係嘛？追男仔都有，但係即係都唔成呢個氣候嘅，都係總之大家啱睇最緊要。即係。感情可以好短，可能係一個 affair，可能係一段長啲嘅時間，可能係拍咗段日子覺得啱，卒之食，即係修成正果。修成正果都有好多嘅，咁但係你話好似近時咁樣，我要追到個女仔死先追到佢咁樣，就係好少噶啦已經。所以追女仔3字已經唔成立噶啦，所以精裝追女仔更加就冇可能再拍落去。就搖一下咯，WeChat 有搖一下嘛？搖一搖，搖一搖，看看旁邊有沒有美女。搖一搖，同埋而家好興，同埋嗰啲交友 Apps 噶嘛，做交友好片咯。係啦，
好啦，咁精裝追女仔宇宙今日又講完啦，咁啊睇下下次同大家又再傾咩啊？